嗱，今日帶大家睇一套位於雙月灣嘅一線海景嘅複式海景房。嗱，而家價錢咧只需要1萬蚊，你冇聽錯，1萬蚊你就可以買到啦。咁呢個樓盤咧位置位於雙月灣卓越與山海嘅，成個雙月灣嘅樓盤只有卓越先有複式嘅。嚟，我哋先入嚟睇下房先。入嚟咧係一個廁所啦，咁係個常規嘅廁所，坐廁啊、啲洗手台啊，即係都係配俾你嘅。咁呢度就係一個入戶式嘅一個開放式廚房啊，我哋可以睇下。咁平時喺度即係海邊啊嘛，佢咁文火只可以用洗電嘅，咁呢度擺個電磁爐啊，炒下餸啊，煮下飯仔啊都可以嘅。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個大廳啦，咁呢個客廳應該去到成10個方左右，好閪闊落嘅。咁你後邊咧想使用面積多啲咧，呢個做個房都冇問題嘅。入嚟呢度就有一個做好一個封窗嘅陽台啊！呢度起碼13、14個方度啦，係咪先？咁呢度可以睇下海景嘅。嗱，呢度鏡頭我哋睇翻嚟，嗱呢度平時擺張梳化係嘛，飲下茶坐下，一線海景喺呢度坐就可以睇到海㗎啦。咁你後邊呢度都可以做間房，因為佢做好封窗㗎啦。嗱，話明複式啦，我哋上下2樓睇下先。OK， 鏡頭跟住。嗱，入嚟我哋可以見到呢兩邊係2間房嘅，呢度係一個公共嘅衞生間，咁佢都可以做到乾濕分離嘅，咁使用咧係完全冇問題，咁大隻都完全企喺闊落嘅。過嚟呢邊。就係我哋一個睇海嘅主人房啦，咁面積你都咁 feel 到好閪大㗎啦，係咪先？都係一線睇海嘅，喺床上邊就可以睇海啦。我哋呢個咩朝向啊？我哋呢個咧就係朝正南嘅朝向嘅朝向，非常之好嘅，大啲燈可以睇日出。OK， 過嚟呢邊，咁就係一個客房啦。咁呢邊其實佢做咗一個即係擋住咗，佢呢邊係睇園區嘅，睇別墅區嘅。呢度佢做咗個榻榻米嘅設計啦，咁後邊你都可以根據自己嘅情況去改造嘅。嗱，我哋話翻呢度樓盤，而家1萬蚊你就可以買到，冇聽錯，1萬蚊你就可以買到正海一線嘅複式海景房。嗱，如果對呢套房源有興趣嘅叔叔阿姨們，可以後台私信我。